今日你閪佬唔走出去飲茶噶？喂，你好，我冇叫人哋上嚟賣廣告啊！屌，人哋陳村噶，食陳村粉噶，你又點啊，姐姐？你買嘢噶，買嘢嘅要過10零分鐘得唔得？睇有冇人連上嚟先，冇先再賣好唔好？唔係啲人又鬧鳩我噶啦。唔係買小圓姐姐，唔係買嘢，我係好中意你嘅節目噶。你邊度啊？你東莞定係邊度啊？咁似00把聲嘅香港00，你點樣啊？你咩問題？因為咧，我咧都想問你一個問題。咩問題？咁噶，因為我咧依家係3婚，結咗3次婚。你邊度人嚟噶？我係廣州人。廣州都可以結3次婚嘅咩？好少結咁多喎。係咁樣咧，第一段婚姻咧，我咧就有個仔同埋一個女。嗰個仔仔咧就係大嘅，就28歲。我個女女咧就係細嘅，今年就25。因為我同第一個老公咧性格唔係咁和，咁我哋最尾咧行到離婚嗰步。哦，咁離咗婚係咯，小燕姐姐，離咗婚啦，你知啦。咁我個仔咧就同咗我個前夫。咁個女跟你係咪？係啦，個女女就跟咗我，加上我咧就文化程度又唔係咁高，咁你知啦，搵嘢做咧收壓力就好大嘅，咁冇辦法啦。咁因為我個女女咧讀書仲係話係可以嘅，好叻係咪？都算可以嘅。咁我就為咗佢咧，咁我就又結咗第2次婚咯。你唔係為咗你唔係為咗你個女結婚，你係為咗你自己去結婚。你點會話為咗你個女去結婚咧？你講下俾我知。因為我自己文化程度唔高咧，咁我搵唔到好多嘅錢噶嘛。唔會嘅，你話幾千蚊個月應該有吧，姐姐？咁啊係，但係都覺得自己生活壓力好大，咁樣就咁即係為咗你自己而結婚咯。係為咗我自己咧，咁我又搵咗第2個結婚。呢個第2次呢個老公咧結咗婚以後咧，咁我就冇幾耐咧，我就同佢咧就懷咗孕，嗰個有咗 BB。咁呢個 BB 咧，廣州本地人嚟嘅定係外地人嚟嘅？廣州本地人。咁呢個 BB 咧就已經有6個月啦。咁因為咧你知啦，有咗 BB 以後咧，咁就肯定係唔可以同佢有正常嗰啲性生活啦。你講夫妻生活好啦，咪封咗我啊，姐姐。係啊，嗰個夫妻嘅嗰個生活，所以咧導致到佢咧，佢對我個女女咧就有啲諗法。咁如果係咁樣嘅，有諗法，咁有冇去做咗啲出軌嘅嘢咧？影響咗你哋先？有啊，因為我當時自己咧就冇留意到。點知咧，我個女女同我講，話第2個老公咧偷睇佢沖涼。報警啦，咁樣。咁畢竟係一家人嚟噶嘛。咁我為咗呢件事咧，我就鬧咗我呢個老公啦，第2個老公。鬧咗你第2個老公，離咗婚係咪？係啦，我話你咁樣做唔啱噶嘛，偷睇佢沖涼唔啱啊嘛。咁我呢個老公咧就同我同埋我個女女咧都道咗歉。咁道咗歉，你覺得佢冇下次嘅？因為我畢竟咧有6個月嘅即係有咗 BB 嘛，所以我就覺得都係要，因為你有咗 BB 咧就做嘢咧就肯定冇嘢做啦，咁生活肯定要靠佢噶啦嘛，所以我就覺得都係原諒佢咯。咁原諒佢，咁點解你後尾又3婚咧？冇，跟住原諒佢以後咧，咁我又做咗我個女同埋佢嘅思想工作，咁但係諗唔到咧，我個女咧喺中考前2個月咧就攞刀捅死咗我呢個老公喎，第2個老公喎。畢竟咧呢件事咧，呢件事如果咁樣好大嘅喎，如果喺你哋嗰度，係啦，畢竟咧人已經唔喺度啦，具體我又唔想講咁多啦，加上呢啲話題咧比較敏感啊，係嘛？我都好驚啊！你話捅乜嘢你個老公嘅話咧，你而家係捅死咗。呢個你唔好講住啦，佢話你話佢瓜咗或者去世咗得啦。係啊，跟住就冇咗啦。後尾我個女女咧就讀完初3咧就唔好讀啦。咁跟住咧你覺得你好似雲淡風輕咁嘅，其實你講出嚟。唔係啊，我其實當時咧係有咗6個月嘅 BB 嘛。其實我冇辦法去報警噶。其實我係好想去處理呢件事嘅，但係真係你知啦，呢個撞到咁嘅事都冇辦法噶。後尾冇判嘅，你個女係咪？我都唔想提呢件事啦。人都已經唔喺度啦，可唔可以好咁樣？你好啊，你唔講，你唔好講。係咯，你唔好講。已經唔喺度。咁咧到咗我個女女咧讀完初3就冇讀書以後咧，我第1個老公咧就接咗佢翻去啦。接咗佢翻去咧，點知咧咁我呢個第2個老公
死咗之後咧，咁我就生咗個仔，當時有6個月啦嘛。佢唔喺度以後咧，我就生咗個仔仔。點知咧，佢咧嗰個腦咧有啲問題，唉，真係我都冇辦法，因為我一個女人咧又帶住佢智力有問題係咪啊？佢係咩問題？佢智力問題定係自閉方面嘅，定係邊方面嘅？即係屬於嗰個發育唔係咁正常咯。智障問題係啦，即係比正常嘅人咧就嗰個人咧就鈍啲嘅。咁你咪你一直湊住佢都好艱難㗎喎。係啦，咁啊你諗下，我帶呢個仔又要個個月又要去睇病，要做啲康復嗰啲訓練嘅，所以咧我生活其實真係好艱難噶。咁啊冇辦法，咁啊我先係第3次結咗婚嘅。你係為咗咁你係為咗生活而結婚？你婚都係為咗結婚？因為冇辦法，因為我為咗呢個仔咧，我做唔到嘢噶嘛，我要成日都要湊住佢嘛。咁其實你都係想搵個水泡嘅啫，關關難過關關過啊，次老公嫁老公係咪？係啦，咁啊你諗住嫁到幾多婚啊？咁啊我呢次係第3次結婚啦。你諗住繼續再嫁先啦？係結咗第3次婚啦，就係呢個我係點解係就結咗3次婚，就係呢個原因。係點知咧我呢個唔係啊，我問多你一句啊，姐姐，你而家同你嘅先生咧係喺再婚狀態嘅係咪？冇錯，係啊。咁你諗唔諗住咧？咁你同佢啱唔啱啊？同你而家嘅先生？唔係啊，因為我同佢結婚第2年咧，點知咧佢背住我又出軌咯，又搵咗出邊啲女人咯，仲要飲酒，佢成日都飲啲酒嘅。飲酒冇問題，但係一飲酒醉咗咧就打我同埋我個仔啊。因為畢竟呢個仔唔係佢親生噶嘛，係我第2個老公噶，唔係佢第3個老公嘅仔嘅。咁你點啊？你諗住同佢繼續呢段婚姻啊，定係準備4婚啊？冇繼續，畢竟係靠佢喺度俾啲生活費噶嘛。即係你而家仲同佢繼續嘅，你唔諗住再搵噶啦？佢唔飲酒都可以正常嘅。唔係啊，其實你可以再婚嘅，仲有4、5婚都可以嘅，其實。我冇，反正依家都可以，佢唔飲醉酒咧都可以比較正常，咁啊都咁樣過咯。咁啊，我依家咧知道咧，我個女咧好似準備結婚啦。我聽我個親戚講，佢咧比較唔錯，佢都揾到個依家呢個男人咧，都經濟條件都幾好噶。邊度人嚟嘅？個女婿？個女婿又係本地人嚟嘅。哦，咁應該幾有錢噶喎。係啦，咁啊聽講咧，佢禮金都俾咗佢12萬。咁其實都幾好啊。係啊，咁我咧就覺得，哎呀，畢竟我呢個女咧我都湊咗佢10幾年噶嘛，咁我就打咗電話俾佢，咁我就話，畢竟咧我係你嘅親生媽媽係嘛，咁啊我都呢個仔咧都係你嘅親生細佬噶，咁你都知道我嘅情況啦，我依家個個月又要去睇病，湊住我嘅呢個仔仔去睇病，生活其實係好艱難嘅，生活好辛苦嘅，而且佢都知道我嘅情況嘅。咁你覺得咧？你個仔仔係咁樣嘅，係邊個造成嘅？依家冇辦法講啦，畢竟呢個第2個老公已經唔喺度啦，我冇辦法去講。條命係咁樣。係啦，因為我同第1個老公生仔冇問題噶嘛，係正常噶嘛，咁我冇辦法話係第2個老公嘅問題，畢竟佢人都已經唔喺度啦，咁我就冇辦法去追究呢個問題啦。咁我依家咧就打電話俾我呢個女，我就話你攞咗12萬嘅禮金咧，咁畢竟我都養大咗你咁多年啦，係嘛，10幾年啦，咁你都清楚我個情況啦，係嘛，咁我就同佢打電話，點知我話你係咪把呢個禮金咧俾咗你依家嘅老豆啊？咁點知咧？咁佢俾佢而家嘅老豆有咩問題咧？咁我就覺得我依家情況唔係咁好，咁都可以俾多少少我咯。點解要俾呢？